喺我身邊就有2位中醫師喺度，我哋前面咧有一位大體老師喺度，辛苦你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嘗試下我哋3位嘅針灸，睇下佢分唔分得出究竟邊一個嘅手筆先。有冇感覺啊 ，Winnie？ 有冤冤地咯，即係唔夠喉啦。唔係，好爽咯！再接再嚟噶咯，好唔好啊？哇，一定係腎仔嚟嘅呢個！哇！爽咧！爽啊！右腳我估係古醫師，左腳咧就估係師妹，指忽咧就應該係腎仔啦。有冇咁勁啊，大佬？你係咪後面有隻眼？我揭開咗。左腳好溫柔，好符合師妹嘅性格，你知。右腳古醫師就佢落針嗰陣時快，腎仔咧就唔使講啦，爽啊！咁你咁勁，我唯有俾多個挑戰你。我哋依家喺你同一個部位，一人再落多一針。估唔到啦啩？唔係音樂，全部都係同一個人針嘅。喂呀！原來係呃唔到病人嘅。咁你覺得係邊個啊？我估係你咯。估錯咗，我哋再嚟多個挑戰。古醫師係冇錯，係我哋偉大新駐場嘅古醫師。好攰啊！大家快啲揾佢啊！